好，買呢度唔該。好，大張唔該。好，呢個。好，呢個呢個。我俾錢呢邊。好，我買呢個。好，問多姐呢度啊。啊，我呢度。兩張。好，有邊度有張啊？係咪林永彤啊？你冇張喺呢度就。你係咪阿 Dorian 提名嗰個？係啊係啊，我係 Dorian 提名嘅林永彤。阿 Dorian 俾咩 tips 你啊？Dorian 冇咩俾咩 tips 啊，不過佢係一個好好嘅前輩，喺好多事情方面咧，佢都好幫助我。佢點樣幫你啊？幫你揀衫啊？係啊，呢一身嘅裝造咧就係 Dorian sponsor 你啊？俾錢你啊？係啊 sponsor 你啊？係啊係啊，佢係一個非常好。你係咪細侄女嚟㗎？唔係啊唔係。係咪提名你啊？係佢係我嘅提名人，咁係啊。你裝邊套？有冇俾咩 tips 你啊？仲有？都冇啊，我會盡力嘅，不過多謝大家，有信心，有信心。唔該晒，辛苦晒大家，唔好意思。林永彤。你望一望呢度係啦。辛苦大家。呢度俾多張。唔該晒。影張相啊！嚟一張啊！跟住隔離呢邊。好，再隔離呢度。好，再望多張。啊，呢度。隔離嗰噃。呢邊，隔離。我喺邊度啊？有少少。好，隔離啊，唔該。後邊。呢度，望一望呢度。好，正中啊，唔該，呢部機。最右邊後面係一下。好，正中啦，翻嚟唔該呢邊。應該好多張嚇。永彤呢度，望望。永彤幾多歲啊？非同25歲。25歲。件衫係咪多人幫你？係啊，係Dorian設計嘅。係啊。你答咗咁多啊？今日當我嘅話，提名人。以粉紅色少女 feel 戰衣亮相嘅林永彤就有高人指點啦。我係 Dorian 提名嘅林永彤。大家好。佢點樣幫你啊？幫你揀衫啊？係啊，呢一身嘅裝造咧就係 Dorian Dorian sponsor 你啊？俾錢你啊？係啊。sponsor 你啊？係啊係啊。